大家早晨，凍咗一排，終於暖翻少少啦。我都已經好期待咧，夏天嘅來臨，真係好，今年真係好凍啊！俾大家睇一張圖先。喺歷史上咧有一個好出名嘅故事，就係呢位仁兄同教會嘅爭論。大家唔知認唔認得佢係邊個咧？有冇認得啊？咩話？係啱啦，伽利略啊！哇，醒目啊！呢個拉奧神真係醒目。嗱，佢就係伽利略一個好出名嘅數學家、天文學家。嗱，當年咧，伽利略用望遠鏡去到觀察星空，佢發現咧太陽唔係圍住地球轉，相反係地球圍住太陽轉。嗱，呢個知識對我哋嚟講，依家係一個好正常啫，係嘛？即係小學都讀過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當時咧，好多神學家堅信聖經嘅字面意思。聖經咧有幾句咧係話太陽又升起又落下，係嚟自詩篇19章同埋傳道書1章。所以咧一定係太陽喐，唔係地球喐啊！結果咧，佢哋就因為咧自己對於信仰嘅詮釋嗰種嘅堅持，就寧願否認我哋見到嘅事實。咁當年咧，呢一班自以為咗真理把關嘅宗教領袖，就喺呢個羅馬嘅審訊廳裏面，一次又一次咁樣盤問伽利略：你係咪承認自己錯啊？你係咪承認聖經係唔可以俾你呢啲新嘅理論去挑戰㗎？嗱，最後咧，呢個年老嘅科學家伽利略被逼跪喺地下，佢讀佢嘅懺悔文，公開收翻自己嘅言論。哎呀，太陽唔係圍住，即係太陽係圍住地球轉嘅，唔係地球圍住太陽轉咁。嗱，只因佢見到嘅事實同教廷咧一直堅持嘅詮釋唔一樣。咁幾百年之後點樣啊？幾百年之後，科學證明咗伽利略講嘅係真嘅喎。咁啊，教會就要承認當時嘅錯誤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就向呢個死咗幾百年嘅伽利略咧去道歉。咁啊，呢個故事提醒緊我哋，有時我哋以為我哋一路堅持緊嘅一啲嘅信念，就等於緊上帝嘅真理啊！嗱，可能我哋出於虔誠、出於經驗、出於傳統，覺得自己冇錯。但係如果我哋唔肯學習、唔肯聆聽，我哋就可能會被真理推翻，成為咗當年教廷嘅人。嗱，所以今日我哋要問自己：我哋堅持緊嘅嘢係真理本身，定係我哋覺得係好似真理嘅嘢？嗱，兩樣嘢好唔同嘅喎，係真理本身啦，定係我覺得嗰個係真理？你分得到嗰兩樣嘢係咩嘛？咁如果我哋大家準備好啊，我哋咧就會進入去我哋今日嘅講道，就係聽完呢邊講道，我哋會知道咧三樣嘢。當時嘅猶太人點解會拒絕耶穌？就係十誡點解成為咗佢哋最大信耶穌嘅阻礙？而咁樣會唔會同樣地都成為咗我哋嘅阻礙嘅咧？如果準備好咧，我哋一齊嚟噶啦噃。上一次我哋講咗約翰福音嘅頭嗰幾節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再繼續講約翰福音嘅1章下面中間嘅嗰段嘅經文，1章14至18節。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們中間，充充滿滿地有恩典有真理。我們也見過他的榮光，正是父獨一兒子的榮光。約翰為他作見證，喊着說：這就是我曾說，那在我以後來的先於我，因為在我以先他已經存在。從他的豐富裏，我們都領受了恩典，而且恩上加恩。律法是藉着摩西頒布的，恩典和真理卻是由耶穌基督來的。從來沒有人見過上帝，只有在父懷裏獨一兒子將他顯明出來。嗱，喺呢一段嘅上文，大家如果睇成個約翰福音嘅第1章呢，上文其實咧佢會介紹咗另外一個約翰，係施洗約翰啦，係咪？話佢係為真光而作見證嘅，為耶穌鋪平道路。跟住就到呢度15節啦，我而家睇緊嘅呢段經文，就講咗一句大家都唔係太明嘅嘢，就喺我之先，喺我後來嘅人先於我。
因為喺我以前佢已經存在。嗱，呢個世間你點樣理解喺我之前，又喺我之後，喺我之後又喺我之前嘅咧？係咪？咁啊，第十七節日點解要去提到摩西頒布嘅律法，而恩典同埋真理又係由耶穌嚟嘅咧？從來都冇人見過上帝喎，咁耶穌又點樣將上帝顯明出嚟呢？嗱，唔知大家睇約翰福音會唔會通常都有個印象嘅，就係咧好長氣，啲嘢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，講咗啲好似你明咗嘅嘢，但係又唔係好明。嗱，大家呢啲每個字都明啊，係咪啊？即係擺埋一齊，好似好奇怪咁樣，係咪？嗱，大家如果有呢個咁樣嘅感覺咧，係非常之正常嘅，因為約翰福音佢所針對嘅思潮係接近喺2000年前，我哋已經同佢隔咗好多代㗎啦，好有代溝㗎，係咪？即係可能我哋而家同下一代隔3年都覺得有代溝咯，何況我哋隔咗2000幾年，係咪？我哋隔咗好多代㗎啦，其實。你知道我哋咧，其實有啲嘢咧，我哋唔明嘅，所以今日我哋要搞清楚，其實佢回應緊啲乜嘢？我哋要講下佢回應緊啲咩先？其實佢回應緊3個好唔同嘅思潮㗎。就第一個就係諾斯底主義，就係啦，大家台右呢邊係啦。佢回應緊嘅係好強烈嘅二元論，就係至高嘅真神屬於靈界，而物質嘅世界係屬於次一級嘅，係由呢個邪惡嘅創造主所做嘅。有呢個思潮就會覺得，如果上帝道成肉身成為人嘅話，就會令到上帝咧承認自己就係嗰個邪惡嘅創造主。所以約翰福音對呢個思潮有好多嘅反駁。第二，約翰福音仲會針對呢個異教世界觀，特別係希臘嘅神明。嗱，如果大家有聽過希臘嘅神話，係咪好多嘅唔同嘅神明嘅太陽神啊、各樣啊，即係雅典娜咁樣，時不時咧會點㗎？佢哋會落到人間，去到扮人咧去欺騙人嘅，以至到咧嗰啲神明咧可以滿足到佢自己嘅私慾。嗱，呢個同約翰福音所講嘅道成肉身嘅本質上完全唔同啊！耶穌就係嗰個創造萬有嘅道，佢嚟到呢個世界上係點啊？要彰顯神嘅真理。所以約翰福音開始佢好強調真理同道路。而第三亦都中間嗰度，亦都我今日最想講嘅嘢就係十誡。約翰係好想回應猶太人對於十誡嘅詮釋，特別係第一同第二誡。大家背唔背到我第一誡同第二誡？除我以外，不可有別神。跟住第二誡咧，不可為自己做偶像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呢度要花少少時間去到了解下，究竟猶太傳統點樣去理解十誡頭嗰兩誡？對佢嚟講好緊要㗎，但係佢哋有啲乜嘢詮釋嘅錯誤，要約翰咁用力、咁長氣去反駁佢哋咧？咁其實咧喺猶太傳統裏面咧，上帝係點㗎？係無形無象㗎，係無處不在㗎。嗱，如果有人話啊呢個人就係上帝啦咁樣，佢哋就會覺得，你肯定係吹水，同埋呢個人一定係人造嘅偶像嚟嘅。就好似當年佢哋喺西奈山下面做咗隻金牛一樣，佢話：呢個咪帶你哋出埃及嘅上帝咯，呢隻金牛就係啦咁。於是猶太人喺受到逼迫、流散喺唔同嘅地方，受到希臘羅馬人嘅統治嘅時候咧，佢哋需要咧向到羅馬人去話俾你聽啊，其實咧我哋猶太人都係好有文化底蘊嘅，好有智慧嘅。咁佢哋就作咗一卷書叫做《便西拉自訓》，裏面咧就好避重就輕咁樣形容上帝就係好似一個人。嗱，佢唔敢講話上帝就係一個人咁，佢話上帝就好似一個人，好似一個智慧住喺人嘅當中。嗱，所以佢哋就話呢個上帝依然都係無形無象，佢無處不在，就好似希臘入邊嘅 Logos 智慧一樣，同人一齊。嗱，雖然喺人嘅當中，但係依然都係無形無象，就好似大家依家可能用緊嘅 AI 咁樣，叫 Siri 話啊，你幫我諗下呢個決定啱唔啱啦咁啊，佢突然間就出聲就話咁樣做先啱㗎咁樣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好有智慧嘅導人。嗱，佢嗰本書就係咁樣寫啦。咁為咗明白多啲咧，點解猶太人
拒絕耶穌道成肉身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呢卷書好冇？變晒一字份，大家好少會睇呢卷書㗎，因為呢卷係次經嚟嘅。佢咁講嘅，佢話：那創造萬有的向我下了命令，那創造我的使我的帳幕安置，吩咐說要在雅各內居住，在以色列中取得產業。從太初在永恆之先，他就已經創造了我，直到永遠我總不滅絕。在他愛慕的城市裏，他使我有了安身之所，即在上主的分子中，他的基業中。嗱，你就咁睇，大家可能覺得從太初之先，在永恆嘅時候已經創造咗我，呢一句咧好有約翰福音嘅味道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揞住咗即係變西拉字訓嘅話咧，大家都可能會覺得哇，呢個係約翰福音嚟嘅喎，咁樣係咪？呢度嘅我咧，其實指緊係智慧，使我嘅帳幕安營安置，意思係呢個智慧就住喺當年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，佢個帳幕嗰度，同佢哋一齊移動，同佢哋一齊生活。佢哋就想強調上帝就好似智慧，就好似一個人咁樣，去到喺人類當中居住，同人一齊。但係因為猶太人對於十誡有好特別嘅理解。第一誡係咩啊？不可有別神。第二誡係不可為自己做偶像，係咪？咁所以佢哋就會覺得你做有形嘅嘢就點啊？等於偶像咯，係咪？佢哋唔敢將智慧，唔敢將上帝形容一個真實嘅人。你只能話好似嗱，佢咪好似一個人，好似個 Siri 咁，成日都跟住你咁咯，係咪？以人法，上帝只能好似一個人咁樣無形無味咁住喺人嘅當中，同以色列人一齊。嗱，呢度講緊嘅係上帝嘅一部分，上帝嘅分子，上帝嘅一部分都唔能夠成為道成肉身，所以咁樣佢哋先可以能夠繼續佢哋對十誡嘅詮釋。所以去到呢度，你大家就會開始明白。約翰福音呢度講緊嘅道成肉身，仲要提到摩西嘅律法。摩西律法真係其實喺即係西奈山攞嘅法版啦，係咪落嚟嘅十誡？佢係說服緊聽眾，呢個理解先係啱嘅。佢嚟到自己嘅地方，自己嘅人唔接納佢。如果你睇11節，你會見到他嚟到自己嘅地方，自己嘅人唔接納佢。自己人係邊嘅咩人啊？猶太人冇錯，因為耶穌係猶太人嚟㗎嘛，係咪？自己嘅人唔接納佢，係因為佢哋對於摩西嘅律法嘅詮釋、十誡嘅詮釋，同約翰福音有一個好根本嘅分別。喺猶太傳統底下所詮釋嘅上帝係絕對唔會成為肉身嘅。佢絕對唔可能用一個人嘅身份出現喺佢身邊。所以當約翰講真理同恩典出自耶穌呢個彌賽亞嘅時候，其實就拆解緊猶太人對於十誡嘅詮釋：不可有別神，不可做偶像。猶太人世世代代咁樣傳落嚟嘅傳統，話上帝唔可能係用人出現嘅呢個傳統。如果有咁樣嘅人話自己係上帝，佢一定係一個偶像，係一個別神。呢個傳統佢哋傳咗幾多年啊？佢傳咗幾千年咯，好深刻、好牢固咁樣刻喺人嘅生命裏面。呢一份信念，你可以講話係執着，你可想而知，你好難去改變。就算猶太人受到逼迫嘅時候啊，佢哋都冇將上帝形容成嗰個希臘嘅神明咁樣，以人嘅身份進入去世界。佢極其量話佢好似咯，佢好似個人。呢份嘅信念同執着係幾咁堅毅啊！情況就好似大家有冇見過呢個食物金字塔？大家都可能有見過啦，係咪？呢個新嘅食物金字塔同我哋長久以嚟嘅教育、同我哋嘅文化、同我哋家庭嘅習慣都好唔同，係咪？即係話俾我聽啊！我哋以前學習嘅咩啊？五穀類係最健康㗎嘛，人體所需嘅嘢。今朝早大家食嗰個米線係咪？即係都應該係米線會多啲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即係對我哋健康係最大嘅益處咁樣。但係最近
美國衛生部就發表咗一個顛覆我哋想像嘅食物金字塔，同我哋以前一路好堅信嘅嘢完全唔同喎。佢哋總結就發現，原來五穀類唔係我哋人體最需要嘅營養，反而係乜嘢啊？反而係脂肪同埋蛋白質。脂肪同蛋白質嗱，將我哋傳統嘅嗰個飲食嘅習慣係完全顛倒晒嘅，係咪？令我哋所相信嘅所謂一個健康嘅飲食完全唔同。嗱，無論我哋屬於邊一邊嘅飲食，你做168定係即係ketos，我哋自己都要用重新去審視下對於一個所謂健康飲食嘅一個習慣。你究竟咁樣食健唔健康咧？你啱啱食嗰啲米線健唔健康啊？究竟係咯，係咯，即係我哋會再一次再審視下，究竟我哋食嗰啲嘢健唔健康係咪？嗱，依家先剛同我講話係啊，唔好食咁多，唔好餐餐食係咪？即係我哋會點做咧？如果我哋將呢個咁樣嘅處境代入去猶太人，係咪？十誡嘅處境就係佢一路信緊，喂，我哋之前信嗰個食物金字塔先係真嘅喎，你而家同我講倒轉嗰個先係真，即係佢哋就會覺得哇，個頭突然間會好似爆炸咁去諗，哇！我世世代代都係咁樣信嘅喎，我世世代代都係咁樣話，即係上帝係無形無味住喺人嘅當中。你而家同我講話，上帝可以道成肉身，可以冇違反到十誡。你可以想像到呢個對於佢哋嘅信念嘅挑戰係幾咁嘅巨大，幾咁嘅劇烈啊？係咪？就算我哋對住呢個新嘅食物金字塔，我哋都覺得好衝擊啊！我哋係咁揾佢嘅即係科學嘅證據，質疑佢哋嘅立論，質疑佢嘅總結，甚至咧我哋會經過好多輪嘅思考同埋驗證，我哋開始慢慢先諗啊，究竟呢啲嘢係咪真嘅咧？或者有啲人就係，即係我唔理你，我又食我嘅飯，你又食你嘅肉，我就總之唔理啦咁樣。咁我自己嘅信念係點啊？我咪唔需要受到挑戰咯，我唔需要改變噶嘛，係咪？同樣地，對於猶太人嚟講，呢個衝擊嘅過程啊，好需要空間同埋時間。所以約翰福音咧好長氣咁講啊，佢講完又講，提完又提，目的係點樣啊？俾聽眾知道，有啲我哋一路以嚟堅持緊嘅信念，做緊嘅傳統啊，可能做咗好多年㗎，未必係啱喎，未必係啱。上帝係會改變我哋對於世界嘅睇法，對我哋自己、對事、對我哋身邊嘅人嘅睇法。呢個道成肉身嘅上帝就一路咁樣等待緊人去到改變。嗱，好似有啲人未信主之前咧，就覺得係基督教都係點啊？導人向善啦，係咪？即係同其他宗教同佛教一樣，都係導人向善啫嘛，係咪？所以大家都係做好事，然後勸大家做好人，堅守一啲道德嘅底線咁樣。咁我點樣衡量善呢樣嘢咧？就係多數都係用自己同人比較嘅，就係自己唔算差。譬如好似我喺 M 記咁樣，我見到隔離台咁食完啲嘢又唔執，咁啊我就唔同啦，我就自己執翻我自己啲嘢嘅。咁我幾有原則同埋幾有愛心係咪？咁呢個就叫善啦係咪？即係呢個係即係未信主之前嘅一個比較嚟嘅，因為你要同人比較先知道邊個衰邊個好嘛係咪？咁但係俾神改變之後，你依家你知道自己係罪人，發現所謂善嘅原則啊，唔係用人嘅標準同埋同人比較喎，係咪？係上帝完全嘅公義、聖潔嘅標準去睇。但本身你會覺得你自己都幾好咯，但係慢慢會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，內心好多自我中心、計較、驕傲，只係平時包裝得好啲。明白咧，罪唔係淨係做錯事咁簡單嘅喎，係咪啊？係離開神、自我中心嘅一個狀態。嗱，以前我覺得對人好唔傷害人咪得咯咁，但信主之後我就發現，上帝改變我哋人內心嘅睇法。原來你表面對人好，內心都可以好黑暗嘅，內心都可以好遠離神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最新嗰個《尋秦記》咧？咁嗱，我應該就唔會劇透嘅，我講一啲大家知道嘅嘢先。嗱，喺《尋秦記》裏面咧，係啊，最尾嗰集已經講咗㗎啦，
尋秦記》嘅作者就將秦王嬴政嘅身世再重新詮釋，係咪？佢將佢描述為已經死咗啦，佢已經喺戰場上已經俾人打死咗。然後係項少龍揾咗趙國嘅王子呢個趙盤去頂替佢。咁為到秦王嬴政之後焚燒坑儒嘅呢個歷史去到做解釋，就係佢唔希望咧有人咧去到知道項少龍嘅存在，以至到知道佢係一個假冒嘅秦王，係咪？即係大概個故事線係咁樣啦。咁就冇劇透啦嚇。咁如果想睇之後咧，就去睇電影啦嚇。OK。咁呢個嘅睇法其實當然係無從稽考啦，係咪？係作出嚟㗎嘛。但係都俾到我哋一個新嘅角度去審視秦始皇所做嘅一切。究竟佢做焚燒坑儒為咗啲乜嘢嘅咧？係咪？嗱，上帝作為我哋人生嘅主宰，我哋嘅作者，佢為我哋人生都譜寫咗好多好精彩、好美妙嘅故事啊！佢希望我哋從佢嘅角度去睇下，審視下我哋對人生好多好大嘅事件嘅一啲嘅睇法。就好似當年即係猶太人一樣，佢覺得十誡咪講咗咯，不可作偶像，不可有別神噶嘛。點會有一個神可以道成肉身㗎？咁樣係咪？咁樣一個係一個做偶像嘅行為嘅。但係喺我哋生命出現嘅耶穌，佢就成為咗嘅一個好大嘅一個解法，就係佢點啊？當初佢係上帝嘅話語，佢由起初已經存在，佢嚟到呢個世界，係一開始喺十誡未出現之前，佢已經喺度，佢成為咗個話語入咗嚟呢個世界嘅裏面。所以當年猶太人對於十誡嘅詮釋有好大嘅偏差，耶穌就要利用約翰福音咁長嘅經文去重新提及摩西嘅律法、神嘅道路同真理同恩典，去到令佢哋去審視自己對十誡、對道成肉身耶穌嘅睇法。但係呢，現實係好殘酷嘅。人咧總係想翻去嗰個自己好熟悉嘅詮釋同理解，對自己對人哋對啲事件有一個好安全嘅位置，我唔會受到挑戰咁。嗱，其實咧我信主一段日子之後咧，我就被蒙召去做傳道人，我去讀神學。咁當時咧我就秉承住一個理念嘅，其實人活着為咗咩啊？敬拜上帝。咁喺我嘅詮釋裏面咧，敬拜咧係動詞嚟嘅，要做啲嘢嘅。點樣做啲嘢？點都唔係你唔做嘢，咁坐喺度咁就叫敬拜咁樣。咁我就好搏命咁做啊！喺教會同神學院咧，我咩服侍都做啊。教會司他、組長、洗廁所、抹台凳、喺圖書館執書，一個年教52個禮拜主日學、情侶輔導、教導輔導咁樣。總之咧，我覺得我識嘅嘢咧，我都會做啦。咁我拎晒啲嘢出嚟服侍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因為我好堅信我自己，人活着為咗咩啊？敬拜上帝啊嘛，敬拜一定做啲嘢咁樣。咁後尾咧有一個神學院老師咧，佢就提我，佢問我，佢話：你做咁多嘢，為咗咩？咁我聽到就好愕然啊！我心諗：喂，做咁多嘢，梗係為咗上帝啦，仲使問嘅咁？咁我梗係冇答佢。咁佢再問：你做咁多嘢，真正為咗啲乜嘢？咁嗰刻我就覺得自己好似被冒犯咁樣。我做咗咁多嘢，梗係為咗上帝啦咁樣。我竟然換嚟人哋嘅質疑，係仲要我神學院老師咁樣同我講。咁後尾我就翻去諗咗一排，我先發現呢個係我個保護機制啊！原來我做咗咁多嘢，一路係我嘅生存機制，我一路嘅成長。話俾我聽，我嘅動機係我要用我嘅表現去換取人哋嘅接納啊！我內心有一個好深處嘅一個渴望，同埋一個恐懼，就係話我好驚上帝因為我做得唔夠好、唔夠多而唔接納我。嗱，就算信咗主，都唔代表我哋一啲從細到大嘅信念會自動被改變㗎。嗱，當我好努力侍奉，以為我做咁多嘢係為咗上帝嘅時候，後尾我先發現原來我嘅自我價值好容易綁喺我嘅成績，綁喺我嘅工作表現，人哋點樣睇我，我身邊嘅人有冇接納我。原來我做咁多嘅嘢，
其中一部分嘅動機係換取緊人對我嘅接納，睇好我。嗱，於是結果係點嘅咧？你失敗嘅時候就會好容易自卑啦，好自責啦；做得成功嘅時候就好容易會驕傲，或者甚至會好驚會失去人哋對你一個好嘅印象。嗱，當我深入被神改變之後，我仲要喺神學院先開始喎。被改變，我就發現我裏面好多堅持嘅信念嘅動機都唔係真理，只係我成長上面嘅一啲嘅保護機制，或者係我啲嘅生存嘅一個狀態。嗱，以前我都好明白，我係按神嘅形象被造，神所愛我，唔係靠我幾成功幾有價值，即係上帝先會愛我咁樣。即係我一定係好明嘅呢啲。但係我裏面嘅嗰個潛意識話俾我聽，我從細到大個生存模式建立咗一套好牢不可破嘅信念啊！就好似有啲人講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。嗱，但係喺基督裏面又唔係咁絕望嘅，即係上帝係俾人有機會改變，佢用咗好多年去拆解我對於即係所謂敬拜係要做好多嘢嘅呢個諗法。其實人活着本身同上帝建立關係就係敬拜嚟㗎，即係人本身嘅 being 啊，嗰個存在啊。今日你可以呼吸，你同佢有關係，嗰個就已經係一個敬拜嚟嘅。咁好多謝呢個老師睇穿我啦，亦都即係好直白咁問我呢個問題，令我當頭棒喝，重新審視我自己嘅動機，俾上帝改變。所以嚟到總結，我哋應該可以一齊答第一同第二個問題，就係當時嘅猶太人點解拒絕耶穌啊？十誡點解成為佢哋最大信耶穌嘅阻礙？就係因為世代嘅猶太傳統對於十誡有一個好堅持嘅理解，就係不可有別神，不可作偶像，就等於神能夠成為肉身，成為人。嗱，呢個嘢到依家佢都堅持緊啊！如果你去以色列短宣同佢傳福音嘅話，好多猶太拉比都係咁講喎，神能夠成為人嘅，呢個其中一個佢哋拒絕耶穌嘅一個原因。而第三個，咁樣呢個會唔會同樣地都成為我哋嘅阻礙？我估呢個要我哋自己先答得到。我鼓勵大家，第一就係主動檢視自己嘅堅持，究竟堅持緊啲乜嘢呢？我鼓勵大家喺上帝面前安靜咁問自己：你而家堅持嘅係乜嘢？係真理啊？係傳統啊？係習慣啊？定係自己嘅面子嚟？我建議大家寫低一兩樣自己好唔想俾人挑戰嘅觀點，你帶入祈禱裏面啦，你睇下上帝點樣回應你。亦都可以喺每日嘅讀經嘅裏面特別留意一下，有冇啲即係聖經對你一啲好新嘅衝擊嘅咧？有時候如果上帝透過聖經、透過祈禱俾你一啲嘅新嘅衝擊嘅時候，我邀請你誠實嘅去面對，勇敢嘅去睇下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要審視下。第二就係鼓勵大家聆聽唔同嘅聲音，鼓勵大家刻意同立場唔同、背景唔同嘅朋友傾偈。嗱，唔係為咗辯論喎，係為咗明白對方，亦都明白自己。最近 Bella 有幾個 workshop 都幫助我哋認識自己，係咪？亦都認識我哋身邊嘅人。對我嚟講，最大嘅得着就係我能夠聽到人哋眼中嘅我係點樣，我帶俾人嘅感覺係點樣，我帶俾人嘅動力係乜嘢，亦都俾我聽到唔少令我成長嘅聲音。嗱，有時嗰啲成長嘅聲音對我嚟講，本身一啲嘅信念係一種挑戰嚟嘅，但同一時間亦都令我重新審視我一路以嚟嘅一啲信念，究竟嗰啲嘢係咪符合聖經，係咪一個真理嚟嘅咧？嗱，有時我哋同朋友傾信仰、傳福音，我哋可以學習下聽下人關心緊啲乜嘢。
我哋有時會覺得即係將一套信仰嘅模式笠喺人哋度，佢哋就會接受。但係我哋回想下諗下，當你未信主嘅時候，你都唔係一下子直接接受上帝所俾我哋嘅嘢。心態上嘅改變、生命上嘅改變係要時間同埋要關係。如果你將心比己，你睇下人哋，諗下睇下呢個世界點樣理解呢個世界，點樣睇身邊嘅人，我哋先可以揾到我哋身邊同人有關係嘅接點。我哋一齊祈禱。天父，多謝你俾我哋有呢個時間啦，係喺你嘅面前，就好似嗰個食物金字塔一樣咧。我哋有陣時都可能要重新審視下我哋人生好多嘅信念，好多我哋堅持緊做嘅道理係咪啱㗎？嗱，俾我哋每一個人，無論係初信定係我哋已經跟從咗你好耐嘅弟兄姊妹，俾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能夠睇見我哋裏面內心深處嘅嘢，亦都俾我哋互相幫助，去到幫助弟兄姊妹可以成長，喺裏面更加真實，喺裏面更加睇見主你嘅真理喺裏面。我咁樣禱告，奉靠耶穌得聖名求，阿門。祝福大家。